今日我會表演5個魔術。第一個魔術叫做透視寶盒，第二個魔術叫做復原魔棒，第三個魔術叫做消失的膠樽，第四個魔法叫做叫做長條長短幻覺，最後一個魔術叫做魔法皮球。我而家第一個魔術，大家合埋眼。嗱，呢度有粒色仔嘅，你睇，我俾你睇下呢粒色仔，你打開眼先。嗱，有粒色仔，擺翻喺度。跟住咧，而家大家合埋眼，而家倒佢出嚟。跟住咧，你咧一定要開埋眼。跟住咧，我就擺喺呢個盒一度。跟住咧，我而家冚實佢喎，冚實咗啦。打開眼啦，我都打開咗眼啦。嗱，你估下入邊有咩色？10秒時間。你而家知唔知道係咩顏色？我而家開估係橙色。嗱，而家第二個魔術叫做復原魔棒。呢度有條條係膠做嘅，屈好大力咁樣屈都斷，唔會斷喎。而家擺到整斷佢咯喎，分開咗，見唔見到？呢度係分開咗嘅，我擺翻入去，咁見唔見到？我而家復原翻佢咯喎，見唔見到？變翻一條出嚟咯喎！嗱，第3個魔術膠袋先，首先一個膠樽，都係炒嘅。哇！擺個膠樽落去個袋度，佢而家喺個袋度㗎啦，睇下。我而家冇攞出嚟，個膠樽就喺呢度。我而家揸佢就消失咗㗎啦。而家係咪已經冇咗㗎啦？已經。咁樣其實已經係好難㗎啦。嗱，我俾你睇下而家係點，係咁嘅。你摸下入邊都冇嘢硬㗎，膠樽真係唔見咗。仲有啊，仲有㗎，入邊係冇嘢㗎。
第三個啦，唔係第四個啦，就係呢個攞啦。呢個上面深藍色嗰個係咪短啲？淺藍色嗰個咧，竟然係長啲喎。嗱，我而家將深藍色係最短嗰個掹長去，就係變咗長呢度長過淺藍色嗰個啦。而家最後一個魔術啦！係咪個波啊？而家攞咗佢，係波喺呢個碟度，我冇喐過佢㗎。一陣間，我而家擺好遠。嗱，我而家擺喺好遠嗰度。睇下我而家擺咗喺度，擺喺度㗎啦。我而家喺度，我咁樣伸隻手過去都攞唔到㗎啦，而家。所以我而家閂翻個蓋。又翻隻波喎！嗱，我再嚟一次，係咪冇嘢㗎？呢度入邊，係咪先？